從來冇見過一部性價比咁高嘅美容機可以做到8000蚊嘅價錢，但係佢係2000蚊都唔使呢部破壁機。佢係一個最新科技嚟嘅，結合咗 IRE 微電流，再加埋一個專利 EP 嘅一個功效，佢會喺你嘅毛孔角質層面開孔啊，懟啲精華落去，再即時幫你收埋啲精華。呢個功效咧係從來喺美容機上面都冇見過。咁就 Riva 今日咧，我要教大家點用3個毛。咁咧呢個紅燈咧，佢主要係幫你改善膚質，同埋幫你做 whitening 嘅。佢個藍燈咧係 for 導入嘅，佢藍同橙咧都會轉。點解咧？就係呢部機嘅精髓啦！同大家講，幫助你打精華落去嘅時候咧，再幫你收翻個毛孔。再另外呢個咧紫色毛咧，佢呢個專係 for 提拉嘅。如果你買咗破壁機嘅話咧，一定要配埋呢一個破壁精華，佢係幫你即時白、即時 firm 同埋即時生骨膠原出嚟。咁我咧搽咗少少俾大家睇先，懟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基本上係完全冇痛楚嘅，咁你就可以咁樣推，幫你打開咗你個角質層，令到你啲嘢全部食晒入去，你會 feel 到佢嘅微電流嘅，但係完全唔痛，放心。覺得你個虎紋勁咧，咁你就可以咁樣睇啦。一陣咧，你個虎紋咧係會完全冇晒嘅。頭先呢邊你睇下幾深，呢度淨淺咗啦已經。咁呢部 R8今日1599蚊，我叫啲 friend 過嚟買啊！喂，大佬千幾蚊你買到個6、7千、8千蚊嘅效果，唔係講笑，嗰啲鬼豬肉冇晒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個流線型好靚。今日有入嚟嘅粉絲，你可以今日乜嘢都唔買，但係今日你聽 Riva 講，一定要買呢部破壁機。